咚咚咚咚，哇！東華幼稚園奇趣頻道。今日嘅科會好開心，咪請嚟幾位大嘅同學仔啊！乜嘢係大嘅同學仔啊？係咪佢一頭好大啊？唔係，我講緊華華，我哋真係大嘅同學仔嚟㗎。乜嘢係大嘅同學仔啊？主任同老師嚟㗎。我哋3個真係同學仔嚟㗎，不過係大個咗嘅同學仔。嚇！歡迎3位大個咗嘅同學仔。Hello。主任，兩位老師，請問你哋係邊間學校畢業㗎？我哋3個都係東華三院紅黃家琪幼稚園畢業㗎。咁當時嘅學校同埋而家嘅學校有咩分別啊？我哋學校以前冇而家咁靚㗎，而家多咗電子白板、攀爬架、積木牆，多咗好多多元化嘅設備啊！係啊，你哋而家嘅校園生活好多姿多彩㗎，呢啲都係我哋以前冇㗎。就例如你哋可以去海洋公園認識唔同嘅海洋生物，高班嘅小朋友又可以去到迪士尼慶祝畢業喎。你哋就好啦，老師以前都冇經歷過㗎。除咗設備同埋體驗活動，我知道東華三院嘅課程咧都改善咗啊！以前我哋有主題教學，而家我哋有繪本教學同埋東華三院嘅增潤課程，例如 Amazing Pen、Amazing Kiosk。你哋嘅校園生活真係多姿多彩啊！你哋細個嘅時候喺幼稚園度有咩難忘嘅經歷啊？我就記得咧，幼稚園嘅時候生日會真係好開心㗎，因為除咗可以帶自己中意嘅嘢食，我仲可以咧同老師玩集體遊戲，呢啲回憶真係好難忘㗎。就好似我咁啊，我細個係學粵曲嘅，當年幼稚園都提供咗好多表演嘅機會俾我，令到我可以發揮所長。到我而家做老師，我咪教翻你哋唱粵曲咯。有咩嘢令到你想做老師啊？咁當然係教我哋幼稚園嘅老師啦，佢令我哋幼稚園階段留下深刻嘅印象。唔單止咁啊，佢仲令我立志要翻嚟呢間幼稚園度做老師。係啊，入職嘅時候佢哋仲係我哋嘅啟導老師，好記得當初佢哋教我哋點樣去帶領我哋第一班嘅小朋友，所以佢哋帶俾我哋嘅溫暖真係令到我哋好深刻印象㗎，令到我都好想將呢份溫暖帶俾我哋嘅學生，即係你哋咯。你有冇咩説話鼓勵我哋而家嘅同學仔啊？希望你哋可以快樂咁成長，好好享受童年嘅時光啊！我就覺得一定要有堅毅嘅態度，做人要勤力，唔可以半途而廢。我相信咁樣做事情一定會成功。同埋都好希望你哋可以好似我哋3個咁，有自己嘅夢想，向夢想出發，繼續加油啊！華華你好啊，呢位同學請你叫翻我做主任啦。主任？冇錯，第日大個翻嚟呢間學校做主任。請你叫翻我做校長啦。校長？冇錯，第日大個我就翻嚟呢間學校度做校長。我哋今集好唔好睇啊？記住訂閱我哋嘅頻道，讚好同分享。我哋下集再見。